都嚟新翻先啦，喂，我係麥斯啊，今年45歲啊，咁啊做完個 cancer 標靶療程之後咧，先開始踩翻呢個板嘅。咁咧今日咧係呢個人生裏邊第5次落板場啦。如果喺地鐵啊鑽石山站出咧，要行好遠先到啊。咁所以我改個行程啦，有2架車經過嘅，2號 F、3號 C， 起碼搭巴士過去咧，行少2步啦。好啦，慈雲山蒲行李巴士站啊，睇下邊過馬路比較方便先。好啦，蒲崗村道140號啊，蒲崗村道公園，因為你見到呢啲咧。喂，大佬，唔係呢個，唔係海洋公園啊，嗰啲唔係過山車嚟啊，佢呢個咧係呢個單車徑嘅走道嚟嘅，因為好過癮嘅。咁啊，香港附近有個颱風啊嚟緊啊，咁啊天氣或者會受影響嘅，可能已經係就落雨要走鬼。慈雲山，我諗如果你唔係喺附近住嘅話咧，基本上都唔會過嚟㗎。因為又要上山，附近都係民居，冇咩其他設施。啊，我好似去錯地方咁，唔係喎，應該要上邊啊。哎呀，玩我啲指示個唔清晰嘅。阿姐姐話板場係咪要呢邊兜過去啊？呢度上去，你哦，得㗎啦。背後嗰度，好，去到嗰邊啊。得，唔該。唉，未去到已經行死咗啦。哦，到達。你好，你好。哦，應該都得啦。唔該晒。哇！哇！原來係咁嘅。喂。即係邊度得㗎啦？啲嘢冇所謂。係啊，知啊，咁未嚟過啊。未嚟過啊？未嚟過啊。哦，你個正嗰邊係望得到啊，嗰邊好。好啊，好啊，好啊。哦，呢度個煲就同。你玩過呢啲啊？未啊，未啊，未試過啊。第一次嚟呢邊咯。哦。好啊。呢個場咧就應冇睇錯咧，就應該係2010年嗰陣時就起好嘅。咁啊，但係你所見啊，呢度啲嘢咧都幾高喎。啊，有啲單棟嘅 rail 喺度啦。咁啊 ，box 啦，梯就唔俾你跳噶啦。誒，呢度 drop in 啦，哇！個傻佬咧就撳錯掣，咁啊冇晒啲聲咁啊，就變咗 still frame 嘅，所以呢段咧就變咗呢個narrative 啦。咁啊攞翻張圖出嚟對下先啊，你就會見到咧蒲崗村道呢個極限運動場咧，佢嗰個尺寸啊，其實咧就比起摩士嗰個咧就正常好多啦，就係大咗幾倍嘅。咁啊，其實咧呢個就唔係蒲崗村道嗰個大，其實係摩士嗰個特細咁解啫，即係基本上係可恥咁細啊。雖則咧佢嗰個尺寸比起摩士都叫做大幾倍啦。咁但係咧，其實啲位都比較窄嘅，即係同呢個外國嘅板場相比咧，佢都係比較細啦。啲位咧就其實唔係咁多嘅啫。其中有個位咧有個細嘅斜台啦，咁我想嘗試喺嗰度 drop in 啦，但係我發覺咧。佢行前幾步咧，基本上咧就會跌咗落個煲裏邊啊！咁所以咧我就放棄咗嘅，因為佢嗰個距離太短啊，嗰個安全性咧就真係唔係好夠嘅。咁另外你見到啦，其實咧呢個場咧就分咗3個大嘅煲啦。咁啊一個咧就非常之咁深嘅，咁嗰個咧就封咗啦。另外有個好細嘅煲啦。咁咧我最初咧就嘗試落去玩，跟住就發覺哇，其實嗰個佢對於嗰個 truck 啊同埋嗰個速度嘅需求咧都好高嘅，其實個難度就非常高嘅。
咁我呢啲初學者咧，甚至連個彎咧都轉唔到嘅，咁啊挫敗感非常之大啦。咁啊但係我相信咧呢個煲咧攞嚟玩 surf 機咧應該就 O K 嘅。跟住最大面積嗰個牆啦，即係中間大嗰個啦，其實佢就分咗你可以將佢細分為4個唔同嘅細煲嘅。咁啊即係如果人多嘅時候啦，就可以分即係4個人同時玩咧，應該都唔會話互相干涉到嘅。都講翻個牆嘅結構先啦。據聞啦，呢個板牆咧係由一個澳洲嘅滑板公司去設計嘅，咁所以咧佢裏邊嗰啲點樣走位咧就合理好多。咁雖則係咁啊，但係我都有少少唔係好滿意嘅。有啲位咧我覺得就即係尤其是佢嗰幾條 rail 咧，咁我覺得咧就趌得比較出嘅，咁就會即係危險性會提高咗少少，但係即係咁同你摩士嗰度即係梗係冇得比啦。即係其他位咧都已經做得幾好㗎啦。咁啊我自己就收貨嘅。嗰個牆嘅地下咧，咁都係有啲罅嘅，不過咧佢嗰個罅隙咧就非常之細㗎啦，咁啊都係得幾 mm 嘅啫，咁就比起呢個摩士嗰度咧就好好多嘅。咁啊佢係一個水泥嘅地啦，但係咧你見到咧佢嗰啲 concrete 裏邊咧銀光閃閃喎，咁啊因為咧佢倒咗啲鋼沙喺裏邊嘅。咁點解裏邊混和鋼沙咧？後尾我就諗到個原因啦。咁啊混咗鋼沙之後咧，佢就非常之咁絕碌啦。咁如果你塊板即係鏟咗上斜路，但係速度唔夠，你個人咧就會碌咗落嚟先啦。咁但係塊板咧就可以留喺個斜路上邊，唔會話連人帶板咁樣垂直咁跣落嚟咧。其實咧就對於呢個板友咧係安全好多嘅。雖然我落去影嘢嗰陣時咧，個牆咧就得另外一個板友喺度練嘢啦。咁啊，但係即係根據阿板友講翻咧，其實嗰個牆咧都幾敷嘅。咁啊，佢哋唔同因為有唔同嘅 group 咧，佢哋大概約定咗喺某啲時間嗰度會聚啦。好似逢星期2、4咧就會有surf ski 嘅喺嗰度玩啦。咁啊〜星期日咧就會有 BMX 喺嗰個場嗰度玩，咁啊記住呢個係極限運動場啦，就唔係淨係 for skateboard 嘅，咁啊大家都係 share 呢個場嘅，咁啊板友咧就自己留意翻啊，即係盡量唔好同人撞期啦。啊雖然個場咧睇落去都比較新啊，咁但係咧由於即係呢個始終係喺香港啦，嗰個使用率咧係比較多嘅。咁啊，所以咧有時咧都會見到有啲地方咧係需要修理嘅。咁啊喺玩之前咧都要留意翻，即係有啲位咧可能損毀咗嘅。咁啊自己踩嗰陣時就小心啲，唔好碌過去咯。開始玩之前咧，咁啊最好都望一望個地下，即係有冇啲異物喺度啊。因為咧佢係一個即係露天嘅位咧。咁啊，附近如果大風咧，有時都會吹咗啲奇怪嘅嘢落去嘅。咁啊，我自己玩嗰陣時咧，就真係發現地下有條蟲蟲喺度，咁啊爭啲碌過去碌扁嘅。咁啊，好彩就發現得早啊，咁啊執翻佢上嚟，咁就冇碌扁到條蟲啦。可能因為即係出過事嘅關係啦，嗰個場嘅監管咧，阿伯咧都幾緊張嘅。即係見我攞個 cam 喺度影咧，又話唔俾啊，又話成嘅。咁啊，當然我就即係低調好多咁樣去影啦。之後咧都見到其實咧係好多管理員喺度巡啊、成啊咁啊。咁所以咧你會嗰個場嘅監管咧，其實咧係會比起其他即係美孚板場啊之類嗰啲就更加嚴密咯。咁啊，各位板友自己睇到啦。第一次踩波咧，我就發覺啊，原來我平時即係踩板咧，基本上咧係龜速嘅，因為咧你上嗰啲斜路啊、quarter pipe 嗰啲咧，你冇翻咁上下速度咧，你係轉唔到彎嘅，又或者係你根本係上唔到個斜路嘅一半嘅，冇用呢個 drop in 去增加呢個速度啦，即係我仲係用腳啊慢慢咁踩下啦，咁所以咧個速度咧就比較低嘅，即係唔足夠踩一半以上，唔好話上個頂啊！我連踩一半都上唔到啊！即係我最多都係上到1/3左右嘅啫。
速度上邊嘅差別咧，就係、我第一樣發現嘅啦。玩煲第二樣發現嘅係咩咧？就係、你嘅 fakie 咧就非常之咁重要嘅。咁啊，尤其是如果你垂直咁上咗個quarter pipe 嗰度咧，咁你落翻嚟咧，你就一定要個 fakie 練得好啲啊！如果唔係咧，就會失控啊，達到一波一碌咁嘅。咁所以啦，未開始玩煲嘅朋友啦，咁啊，盡量即係練翻啲 fakie 啦。咁啊，到你玩呢個skate park 嘅時候咧，就會發覺呢個 fakie 咧就非常之咁重要嘅即係左右咧，大家嘅左右都要好平均啊！如果唔係咧，就會令到自己陷入呢個困境裏邊啦。玩煲咁啊，第三樣發現嘅嘢咧就係你要好留心你自己嗰個走線咯。咁即係嗰個場咧就基本上就唔會變㗎啦，佢唔會因為你係一個即係初學者而特登去改變任何嘢去遷就你嘅，而反而係要你個人咧去學識點樣去 adapt 去呢個煲咯。俗語都有講山不轉人轉啊嘛。個場咧就死嘅，人就生嘅。你冇理由去同個場去硬冚，即係同佢過唔去噶嘛。咁所以啦，做人咧最緊要咧就係要識得靈活變通自己走啱自己嘅位當你揾啱一個適合自己嘅路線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即係有得玩之餘咧，又唔會話令到自己係超級辛苦咯，亦都唔會危害到你自己嘅存在啦。係咪好有哲理咧？踩板學做人今次嘅尋訪官方板場咧，應該都係咁多啦。啲雨開始密啦。好，下次再第二個多謝各位收睇，拜拜。